咁話是有一日咧，就拜託 T 小姐幫我剪片啦。之後剪完啦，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上集我哋兩個揸賽車，今次咧就到我哋揸船啦。究竟最後可唔可以成功爆機呢？事不宜遲，一齊細心欣賞下啦。Let's go！ 100分啊，方向感。你係右邊，嗯。我左邊。呢個向後。啊，行啦，啱我啦。你喺左右嗰度。係，行啦，啱啦。點啊？轉啦！乜嘢啊？得，嚟，識轉㗎你。OK，你向前。唔係。我哋試下我個方向啦。你個試下先。呢個係左，呢個右邊。OK，快。咁樣，轉 ，hello， 邊度係頭？啊，得落去，冇事啊，落去。你撳落去試先。唔好意思啊。關我超事啊！等下先，冇撞到喎。喂！妖啊 ，OK， 落去啦，你落去，你向前啊，真係，點解人哋兩個男人一齊玩嘅？啱啱咪有兩個男嘅一齊玩啦，因為我哋都係兩個男嘅一齊玩。OK， 都好。乜嘢啊？我控制方向嘅啫。係咯。唉，多謝啊。OK， 多謝，唔收你船啦，唔要啊。唔好撞車，慢慢嚟。哇！笑！轉右啊！咪擰咗右先，再擰多啲右啊！哇！呢邊，再擰，冇轉咗後面，hello。我先導航可以。冇啊！點解咁多聲嘅樹？我出發啦！唔知喎，你轉。你食電咯？哦。終於。夠晒情趣嘅，多謝。哇，得好順利啊！好順利。
哇！神地哥啱啱揸車車。熬底啊！呢隻摸廿隻腳啊嘛。冇事嘅。好良好嘅暫時。多咗。